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咁有觀眾呢，就想我哋詳細咁介紹一下北京路嘅太平沙。咁我呢，肯定會滿足觀眾嘅要求嘅，所以出發啦，Go Go Go！呢度係地鐵6號線北京路站 A1 出口，呢個方向嘅對面馬路開始就係北京路步行街啦。北京路嘅周邊小食呢，我都詳細介紹過一期啦，有興趣嘅可以睇一下喎。咁我哋今次呢，就向北京路嘅另外一個方向行。對面馬路呢個呢，係北京路天河城嘅 B 區啊，裏面都有好多餐廳㗎。北京路天河城呢，最近就開咗好多二次元嘅谷子店，所以都多咗好多後生仔逛。廣州啲商場呢，好似一買谷子都會好旺㗎。咁谷子呢，其實就係商品 goods 嘅英文諧音啊。北京路嘅呢個方向一直行落去，有一間叫做飯樓嘅茶樓㗎。出品都唔錯㗎，係現做點心嘅，唔係預製嘢啊。仲有旁邊新開嘅新興飯店都唔錯㗎，羊肉煲同酥皮焗奶都好正㗎。我之前都拍過總店啦，呢間分店裝修呢就靚過總店好多嘅。咁如果再行落去呢，就可以去到天字碼頭㗎啦。大家逛完北京路步行街，可以去天字碼頭珠江夜遊。又或者一早過嚟坐南海神號，一路遊珠江，一路飲早茶。咁我哋之前呢都拍過一期啦，性價比係超高嘅。不過白鵝潭藝術中心碼頭嘅上船點呢就冇咗啦，就得返天字碼頭一個上船點。我哋嘅對面馬路呢就係太平沙啦。以前呢度呢係有一個太平沙牌坊㗎，可惜2024年嘅時候呢就已經拆咗咯。古代嘅珠江呢係好大好闊㗎。咁依家咁細呢，主要係因為潮沙淤積啊，咁仲有少量嘅填江。宋代嘅時候呢，珠江北岸係響依家泰康路附近㗎。沿線嘅江裏面有5塊小沙洲，就叫做5洲。因為珠江不斷淤積潮沙，咁去到明代5洲呢就變成咗一個靠北岸嘅大沙洲啦，而且仲開始有人向呢度耕田添，逐漸咁樣呢就成為咗一個聚居地。清朝嘅時候，被譽為嶺南七子之一嘅陳公允嚟到咗呢度。當時有農民喺呢度起緊牌坊，佢見到陳公允之後，就肯定想叫大才子為牌坊題字啦。陳公允望住珠江遠處嘅江面，見水霧興起，兩岸炊煙繚繞，咁就手書咗太平煙壺4個大字啦。自此之後，呢度就叫做太平沙啦。因為呢度距離天字碼頭好近，所以以前呢度呢係好旺㗎。廣州好多間老字號，第一間鋪都係開響太平沙呢度㗎。例如好出名嘅太平館啦，就係1885年徐老高呢響太平間樓附近開嘅煎牛扒檔口啦，所以先叫做太平館啦。北京路財廳前面嗰間太平館呢，係徐老高退休之後佢嘅2個仔開㗎。除咗太平館之外呢，仲有太平沙財記都幾出名㗎。依家太平沙財記呢，就搬咗去大南路同北京路交界嗰度。牛筋同牛腩呢都唔錯嘅，量夠多，不過調味呢就差咗好多，味精落得比較重手啊，都可能落嘅係雞精，反正就係超重味精味啦。但係都抵唔住佢咁受歡迎，係要排隊㗎。太平沙依家呢係一個好大嘅生活區啊！都仲係好繁榮嘅，不過呢就冇咗嗰啲商鋪啦，變咗比較居民區咯。有多水果鋪啊，或者係貨運站點啊，仲有幼稚園，所以啱先門口呢就有咁多小朋友啦。行咗入嚟呢，仲會見到地產鋪、一啲五金店，都係工程項目為主。因為最近附近呢開咗幾個新嘅樓盤啊，應該就冇咩你哋記憶中嘅嘢喺度㗎啦。大部分樓呢都已經重新起過，成個架構呢都唔同咗㗎。按摩店、小賣部都係五金鋪為主咯。行咗入嚟之後就冇咁嘈㗎啦，比較靜啊。我哋而家呢就轉入去太平沙連通嘅呢條路呢，係叫做太平通津嘅。叫做通津呢，係因為呢條路一直行就會去到珠江邊㗎啦。要去天字碼頭就可以行呢條路啦。而我哋要食嘅餐廳呢，就響太平通津嘅牌坊邊。咁太平通津呢度呢，依家係居民樓啦。咁啱先見到啦，1樓呢有鋪頭係會有人車衫嘅。
咁兩邊咧就做咗少少裝飾，黐咗瓷磚，係咁以畫咗啲畫喺上邊咯。等睇起身冇咁齋啊！仲有呢啲花草嘅，不過係假嘅。棵樹咧就堅嘅。畫咗佢以前嗰個牌坊喺度㗎。呢度咧做嘅裝飾比較隆重啦，好多嘅花草啊，同埋啲裝飾嘅兔仔啊喺度㗎，都幾有 feel 㗎。唔知係居民自己搞啊，定係社區啲居委整嘅咧？咁主要咧都係民宅嚟嘅咋。日常真係冇乜人氣㗎，超靜。行到入嚟咧，因為係舊樓區啊，會有少少涼浸浸嘅感覺㗎。繼續向前行咧，見唔見到啊？就可以去到海皮㗎啦。左邊呢棟就係新起嘅樓啦，好明顯咧，新得好交關。呢啲樓咧開上時話係7萬蚊一方㗎，依家就跌咗㗎啦。廣州樓市係確實有比較大嘅鬆動啊。右邊呢啲咧就係舊樓啦。咁呢個樓梯呢度咧就畫咗太平沙嗰個牌坊嘅另外一個版本啦。啲牆上面咧都係全部畫咗呢啲畫嘅，睇起身就美觀好多啦。雖然樓係舊嘅，但係都要生活得舒適㗎嘛。好寧靜啊，同繁華嘅北京路有好大嘅對比啊。其實呢邊咧以前都係比較少人行嘅，自從開咗天河城啦，先至旺一啲嘅咋。後期同慶坊開埋就更加旺啦。咁我哋咧就繼續沿住呢條路行啦。我哋依家咧就已經見到太平通津嘅牌坊啦，再睇前面少少就已經見到珠江河㗎啦。係咪呢個感覺舊區嘅嗰種靚咧就出咗嚟咧？兩邊嘅樹咧係好大棵，而且好多㗎，綠樹成蔭㗎。而我哋要食嘅餐廳就係呢間啦，星苑飯店啊，係比較老嘅大排檔啦，起碼開咗20年以上㗎啦。咁依家咧就啱開始，夜啲啊，佢會將啲台凳咧擺出嚟嘅，就更加有大排檔嘅感覺㗎啦。佢有1樓、有2樓，想坐室內、想坐室外嘅都可以㗎。門口呢度咧就擺咗佢嘅特價菜單㗎啦，有半價嘅添啊！菜單咧就黐咗喺牆上邊㗎啦。咁當然亦都有菜單簿可以睇下嘅。坐低就睇一睇菜單啦。呢本菜單好殘舊啊！咁首先係見到雞嘅，65蚊半隻雞，128蚊一隻雞，有好多種口味可以揀嘅。後邊咧有啲滷味菜啦，38蚊嘅回味豬手到78蚊嘅拼盤啊。咁仲有掌翼啊，或者係豬脷啊、金錢肚可以揀嘅。之後咧就係佢啲推介菜式啦。炭燒肉46蚊啊，咁仲有啲石子燒汁骨啦、燒汁魷魚筒啦、芥香牛仔骨啦、全碎豬肚啊，咁啊都係40幾蚊嘅啫喎，推介菜先40幾蚊咋。咁仲有啲特價菜好平啊，例如呢個28蚊嘅招牌燕麥豆腐啊，咁仲有啲豉油皇大腸啊、炒五仁丁啊，價格都唔貴啊，40幾蚊。睇埋隔離嘅特價菜啊，紅燒乳鴿38蚊一隻啊，加數碌鵝28蚊一例啊，好誇張嘅價錢啊！咁仲有得食陳皮骨啦、煮花螺呢啲嘅。咁有個好少見嘅喎，金腰粟米蘆丁啊，98蚊一條啊。但我對呢個鹹蛋黃魷魚酥咧感興趣啲啊，係特價菜嚟嘅，48蚊。咁大部分咧其實都係呢大排檔常見嘅菜式㗎啦，價錢就好實惠咯，好多都係30幾蚊啊，58蚊咁嘅咋。咁好多嘅小炒菜式㗎，小炒王啊、生炒骨啊、西芹炒百合啊。呢邊咧又係啲推介菜式啦，蛋黃醬鱈魚咧比較少見嘅，有脆竹腸48蚊啊，仲有唔少得嘅果味豬扒43蚊啊。後邊咧就係啲鐵板菜式啦，鐵板竹腸48蚊一例，鐵板雞雜48蚊，仲有得鐵板牛柳、鐵板豬雜嘅，仲有啲焗嘅菜式啊，砂鍋焗魚頭啊，砂鍋走地雞啊，砂鍋追花鱔啊，砂鍋生腸啊，咁仲有啲係要訂嘅菜啊，豬肚雞188蚊一隻啊，好多嘅炆煲嘅菜式啊。價錢咧真係好平均好實惠啊！係各種嘅煲菜啊，有得乳鴿煲啦、魚香茄子煲啊、田螺炆鳳爪煲啊，咁仲有呢啲嘅蒸嘅菜式啊，由38蚊到128蚊啊，豐儉由人，好多選擇，而且全部菜咧都係有配套嘅，少量嘅辣菜啊。咁之後咧就係一啲廚師推介啦，鹹蛋黃釀大腸78蚊啊，都係好少見㗎。仲有松子魚添啊，78蚊一條。一啲冰鎮菜式由33蚊到98蚊嘅，又係一啲辣嘅菜啊，不過係辣嘅海鮮啊，價格就貴一啲咯。睇到青菜啦，青菜咧就係好多種嘅，價錢咧就由33蚊到58蚊。咁其實更加多嘅青菜咧可以直接問服務員嘅，因為有時可能本簿咧寫唔晒嘅。今日入到啲咩靚貨問佢就得㗎啦。啲懷舊嘅菜式
釀尖椒啊、五柳炸蛋啊，我真係好中意食啊！特別佢呢度半價先13蚊一例，點可以唔點呢？一定要試一試13蚊嘅五柳炸蛋。仲有啲和味撈豬耳仔啊，都好過癮啊，28蚊。睇到最後呢，就係佢嘅主食啦。主食呢，就由13蚊一打嘅蒸饅頭到33蚊嘅炒牛河或者係炒麵，再貴啲呢，就係48蚊嘅牛腩湯鍋麵啦。後邊呢，就有呢嘅粥啊，咪30幾蚊啊到60幾蚊嘅粥啊，宵夜食都好正㗎，有好多嘅煲啊、乳鴿煲啊、田螺煲啊、雞煲啊，價錢呢全部都100幾蚊嘅。咁一睇完咗呢本大菜單呢，仲有一本細嘅菜單，就係後邊加嘅新嘅菜式啦。招牌碌我78蚊一例啊，咁睇睇價錢呢，其實都係差唔多得30幾蚊到70幾蚊嘅咋，好少過100蚊嘅菜式㗎。豐儉由人，各種選擇，全部都有配套㗎。好，睇晒菜單，我哋就去落單啦。好單啦，咁佢呢度呢，半價或者特價嗰啲菜式呢，需要拉一個正價菜㗎。咁我哋呢，係落咗個五柳炸蛋同埋嗰個鹹蛋黃油酥，都係特價菜嘅。咁我哋呢，再拉2個正價菜就得㗎啦。所以一共呢係攞咗4個餸嘅。杏仁白肺湯一份呢係咁大一盅㗎喎，睇下湯色幾咁把。呢啲就係佢嘅肺啦，睇睇質感點先嚇。佢啲白肺呢係咁樣嘅，啤水啤得好乾淨㗎，而且比較大嚿啊，俾咗好多料啊。我俾咗又真係幾多肺喎，但唔知肺喎，竟然加豬骨落去，加料嘅杏仁白肺湯喎。撩一撩佢呢就有香嘅杏仁味啦，咁梗係要炸啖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分埋嚿肺先，湯呢又真係好白㗎，比牛奶仲要白㗎，試一試味道堅唔堅啊？入口仲有嗰種沙沙地嘅質感喎，好似磨嗰種杏仁糊嗰種沙沙地喎。不過呢，呢個質感嘅弊端係會落到喉嚨定啊，會覺得有少少近口嘅。但係個杏仁味呢係好濃嘅，就係個口感呢唔夠完美，過渣可以過得再乾淨一啲。試一試佢嘅肺啊，啤得好乾淨。好正啊！呢個肺超正，好有彈性。好新鮮啊！一啲異味都冇，口感好好，好滑有彈性。佢有少少嗰種筋嘅，嗰個係好脆㗎，好好食呢個肺，勁好食。呢個湯正喎。呢個湯咧出品係遠超呢個環境嘅，你覺得係普通大排檔唔係咯？我覺得佢呢個湯嘅出品咧，你拍得住啲酒樓咯喎。一般大排檔咧，你覺得炒下嘢啊，有鑊氣啊，得㗎啦嘛。估唔到佢啖湯都咁正喎，好期待後邊啲菜式啊！咁佢啲白肺咧係煎過，再拎去煲湯㗎，所以咧係有啲窿邊㗎。煲出嚟啖湯咧係特別白㗎。呢啖湯咧有非常非常濃嘅杏仁味啊，擺住啲杏仁糊㗎啦。咁仲有呢杏仁嘅顆粒感啊，真係真材實料，冇花假㗎。而且咧係冇放味精嗰啲嘢㗎，個味好真㗎。飲落去咧係真係解到渴㗎，同埋清潤㗎。咁佢咧係冇放胡椒㗎喎，就係有呢個杏仁味同埋白肺嗰個少少啲嘅肉香味嘅。煎麵啊，好大一份啦。咁上面咧係擺咗好多配料㗎，肉片啦，同埋有菇片啦，同埋有紅蘿蔔絲啊、韭黃啊。煎麵食嗰陣時咧係好正嘅，因為咧你會聽到聲嘅，感受下。享受完佢嘅音效之後咧，就可以開餐啦。嗱，中間嗰啲咧煎嘅汁就比較多，所以咧就會軟一啲嘅；而邊邊嗰啲咧就會特別脆嘅。咁樣咧就叫煎麵啦。試一試味道啦，我好中意食煎麵嘅，特別嚟到大排檔食煎麵呢種咧就特別有感覺㗎啦。睇個煎得正唔正先？煎到夠脆夠乾爽，唔會硬，而且比較鬆散、酥化嗰種。佢唔係嗰種攬埋一大嚿啊，然之後得個硬啊，好似啲濕水過多、啲乾過頭嘅。佢唔係嘅，佢入邊咧仲係有麵嗰種少少嘅彈性嘅。個麵咧就要煎嘅，而呢啲配料咧就要炒嘅。你睇炒到有少少窿邊位，食落去咧好有鑊氣，仲有好粗嘅一條肉啊，落料好足，價格唔貴，我覺得好抵食啊，正啊！而佢浸腍咗嗰度咧，就會更加有麵嘅感覺㗎啦。加下試一試浸腍咗嘅呢部分。不過煎麵嘅口感咧係會有少少硬嘅。如果呢排好熱氣啊，或者係唔
唔想食咁多硬嘢嘅咧，就建議就唔咩咯。如果中意食香口嘢嘅話，就可以點點，個味道係好正嘅。所以汁咧係好似嗰啲芡汁嚟咁樣嘅，但係唔會話太過結嘅，唔會話黐牙或者係黐脷咁樣嘅。咁有肉香味嘅，再加上有韭黃啊，同埋有紅蘿蔔嗰種蔬菜嘅清甜喺入邊嘅。咁樣撈埋一齊之後咧，食落去就唔會覺得香脆得嚟太過熱氣啦，係啱啱好嘅搭配，好啱大排檔食啊，好有 feel 啊！佢好啱送啤酒㗎。呢種煎麵呢，其實就係我哋粵式嘅古法菜入邊嘅兩面黃啊。佢係煎過，但係煎咧係外邊嗰層一定要保持到脆，而入邊咧係可以係軟嘅，要有麵嘅彈性。佢要達成嘅咧就係一個菜就有兩種唔同嘅口感，兩種唔同嘅味道。等你食嗰陣時咧會有變化、有層次，唔齋。呢個咧係平民版，咁我之前喺大酒樓咧都食過啲高級版嘅，但係都係差唔多效果嘅咯。呢個煎麵咧真係好食啊，所以爭住食，食得好快啊！但我發覺咧佢係有個缺點嘅，就係呢個菇啊，呢個菇唔得啦，用嘅係好泡嗰種菇啊，唔彈牙，食落去又唔爽，又唔話好似食緊水咁樣嘅。呢啲咧就木糠菇啊，同我哋之前講嘅嗰種金錢菇啊、實木菇係兩回事嚟㗎。買菇千祈唔好買到呢種啊，唔好食㗎，得個樣好睇㗎咋。鹹蛋黃魷魚鬚依家咧係48蚊嘅，我覺得以前咧好似賣30幾嘅啫喎，咁啊升咗價喎而家。睇睇呢個魷魚鬚啊，好長一條嘅。嗱，近距離睇一睇啊，呢個魷魚鬚咧炸出嚟咧，外邊係有啲偏紅嘅，因為咧佢係裹住鹹蛋黃炸嘅，聞上去咧好香嘅鹹蛋黃嘅味道㗎。俾嘅咧就真係全部都魷魚鬚啦，冇魷魚頭嘅，好長嘅一條。咁有啲咧係好粗嘅，而有啲咧就好似啱先睇嗰條咁幼嘅啫。嗱，呢個粗細對比咧係差好遠嘅。咁我哋試一試個味道啦。粗嗰啲咧真係好粗一條啊！如果全部都可以咁粗就好啦。試一試味道。佢啲鹹蛋黃都好靚啊！嗱，用靚嘅鹹蛋黃咧，先至會炸出嚟咁樣，係有少少紅色喺外邊嘅，口感咧係好沙㗎，嗰鹹蛋黃味好濃㗎。俾你即刻諗到一樣嘢，就叫出咗油嘅鹹蛋黃，先會有咁嘅效果嘅。嗰種油潤感啊，真係好好嘅。佢唔係純粹沙，唔係乾嘅，佢係潤㗎。食落咧係好舒服嘅，而且可以感受到鹹蛋黃嘅香味嘅。外邊咧係鹹香，而入邊咧就係鮮味。成個味道咧唔會話太過重、太過鹹嘅，係調味啱啱好嘅。入邊嘅魷魚咧仲係白色㗎，咁仲有魷魚嘅鮮味嘅，口感係比較彈牙嗰種嚟㗎，係真係脆爽㗎，唔係嗰種冇靈魂嘅肉嚟㗎。咁外邊咧佢有一層果粉嘅，薄薄地一層好酥化㗎，佢就唔似得外邊有啲咧炸到嗰層咧好硬啊、韌牙嘅。佢呢個咧係唔韌牙嘅，係入口會化嘅，酥化好食㗎。半價菜五柳炸蛋只需要13蚊嘅，好抵食啊，份量好大啊。咁上面咧切咗好多嘅絲啊，呢啲就五柳啦。咁有紅蘿蔔啦，有啲瓜絲啦，仲有其他絲嘅。聞上去咧係酸酸甜甜嘅味道，好吸引嘅，好開胃嘅感覺。咁蛋咧係炸到咁樣黃黃地色嘅，冇黑嘅喎，咁啊炸到啱啱好啦。就睇個邊邊啦，呢度咧感覺上係幾酥化，應該就炸起咗嘅啦。咁佢呢個汁咧唔係嗰種番茄汁嚟嘅，你睇下入邊係仲有殘留物喺入邊嘅。哇！大大嘅炸蛋炸到起晒嘅啦，咁係連埋一齊嘅。食嗰陣時咧咁樣間佢出嚟，絲絲嘅味道。有明顯蛋香味嘅，唔太過酸，幾香。曾經有段時間咧讀書時期，我係好沉迷呢個五柳炸蛋嘅。咁呢份咧都係可以令到我沉迷嘅五柳炸蛋，係好食㗎。佢咧絕對唔係嗰啲好輕騎用嗰啲番茄汁撈出嚟㗎，食落去好明顯係有嗰種醋嘅香味喺度㗎，但唔會太過酸嘅。然之後咧，佢同其他嗰啲五柳啊嗰種酸甜味夾埋一齊之後係好正㗎。蛋咧仲保持到有蛋嘅香味㗎，而且炸到咧係邊緣酥化㗎啦。入邊嗰度咧就會有蛋嗰種嫩滑嘅，咁成個蛋咧其實係要一大塊咁炸得起咧先至好好食嘅。咁佢係做到咗啊，炸起咗嘅。呢度出品唔差喎，無論係正價菜同半價菜都有一定嘅水準喎，大排檔感覺好足喎。如果係住呢頭附近嘅公寓啊或者酒店啊，可以過嚟呢度試一試個宵夜，好正啊，好貼地氣，有咗翻咗去以前咧最鼎盛大排檔時期嗰時嘅出品水平嘅，啲 feel 幾好㗎，調味唔差。佢唔係食完之後咧令你唔舒服嗰啲啊，咩用油好差嗰啲全部都冇㗎，
佢食完之後係舒服嘅，個味道係正嘅。雖然就唔係極致嘅美味，但係真係嗰個感覺好好咯。但係蛋咧係炸到咁樣，非常之酥化嘅，外邊好正㗎，起晒絲咁樣㗎啦，唔會覺得硬嘅，係真係酥化嘅。咁佢呢五柳咧係口感好脆㗎，唔係腍嗰啲嚟㗎。最正咧係佢個汁啊，嗰個酸甜味校得啱啱好啊，好燒滯，亦都好激發到食慾啊，好正啊，仲要有蛋香味添喎，真係好啱撈飯啊！3餸1湯，一共咧係使咗178蚊嘅。其實個湯係大頭，個湯咧就要78蚊嘅啦。所以其實3個餸夾埋一齊咧先100蚊嘅咋，都幾抵食㗎。真係食到好飽啊！其實份量咧係偏大㗎，所以咧係打包咗個魷魚酥翻去空氣炸鍋炸炸宵夜，有就落啦。咁我覺得咧今餐飯性價比幾高下㗎，足夠有水準嘅喎。咁佢咧位置仲要好好添啊！近北京路啦，不特止，佢斜對面咧就係天字碼頭啦。所以咧，如果喺呢度食完嘢，去天字碼頭度珠江夜遊係好順路㗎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去長堤邊行翻轉燒燒仔都好正㗎。呢個係夜景喎，一線江景嘅夜景喎，好啱行一行嘅。都有唔少嘅本地人會喺嗰度跑步㗎，可以體驗到我哋廣州人最本地最舒服嘅生活方式㗎。我覺得佢係真係好值得推薦㗎。雖然個湯咧係差唔多全場最貴，但係佢個出品係對得住佢個價錢㗎。我覺得係非常之好飲啊，可以嚟試一試㗎。至於其他嘅呢道菜咧冇乜大嘅問題嘅，咁其他菜式如果有興趣嘅都可以試一試嘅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享俾身邊嘅朋友仔，仲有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嘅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㗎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我已經開晒台出嚟啦，好多人坐喺街邊嘅。你睇下佢開晒呢位出嚟㗎，而且坐滿晒人啦。樹上面咧仲有啲燈飾添啊，哇，好 romantic 嘅大排檔 feel 啊，好正啊！